有乜嘢可以疏通血管淤堵啊？屋企有血管淤堵嘅注意啦，85%嘅血管淤堵啊都唔需要過度治療嘅。其實呢個青年化驗科佢成本唔使3蚊雞，一個禮拜驗一次就得噶啦。無論你有冇血管淤堵啦，呢條視頻都要認真聽認真記啦。腦梗、心梗真係唔係開玩笑嘅，一個人舐嘢嘅話，可能拖累成頭家嘅。喺中醫角度嚟睇啊，細到你平時嗰啲頭暈頭痛啊、胸悶胸痛啊，大到血管淤堵啊，或者係三高呢啲問題咧，大多數都係氣血瘀滯啊、痰瘀糊結有關嘅。當氣血流通受到阻滯，氣瘀氣滯嘅話，就好容易形成嗰啲血管淤堵噶啦，甚至引發唔同嘅風險嘅。聽落好複雜啦，其實調理起身咧好簡單嘅，攞丹參15克、山楂10克、陳皮10克、紅花3克一齊煲煮飲，佢哋活血化瘀、驅瘀通絡，有助於疏通血管入邊嘅淤堵，輔助我哋調理三高嘅問題，降低血管淤堵嘅風險嘅。重點係材料，你千祈唔好玩到流嘢或者質素差嘅，唔係嘅話你用幾多都冇用噶。咁如果你唔識得揀靚嘅材料啊，喺視頻左下角有真材實料嘅成品，你帶翻入滾水沖嚟就得噶啦。有需要嘅朋友啊，趁而家抵買，快啲去試下啦！